各位好，我係 Mr. K 啊。今日我想轉下口味啊，想食啲平時比較少食嘅。咁諗嚟諗去啦，最後揀咗馬拉菜。咁入去餐廳之前呢，大家記得訂閱我，多謝支持。呢間餐廳叫蘇媽，喺香港有4間分店嘅，而且係良心小店，值得幫襯啊。裝修方面似香港懷舊老店啦，同部分大馬嘅食店都幾似嘅。咁去得馬來西亞多嘅朋友呢，就會明噶啦。同埋馬拉食物呢，一般比較平民化嘅，唔係整色整水嗰種，比較貼地啲。呢方面呢，依間餐廳有啲茶餐廳 feel 呢，都算幾配合嘅。點咗餐之後呢，估唔到唔使1分鐘，除咗串燒之外呢，全部嘢食一次過嚟晒啊！可能啱啱開門啦，啲客唔多，所以比較快啊。先上台嘅係椰香咖央多士，麵包1次4，方便食用，麵包鬆脆。其實正宗嘅大馬咖央多士係更加神級鬆脆嘅，去過怡保你就會明噶啦。另外咖央份量都算多啊，有椰香味，甜得嚟唔漏嘅，比起個包味道更加正宗。總括嚟講呢，可以翻桌嘅。跟住係肉骨茶，首先侍應呢會喺客人面前每人斟一碗肉骨茶湯嘅，再上一煲肉骨茶，同埋牆上面有介紹肉骨茶4部曲嘅，但係我自己就冇理佢啦。肉骨茶大家都聽得多啦，或者都食過添啦。咁其實肉骨茶呢係分開以下3種嘅風格嘅。咁第一種叫做潮州派啦，第二種叫福建派，第3種叫做廣東派。咁馬來西亞嗰種呢就叫做福建派嘅。咁特點呢就顏色較深啦，因為用咗比較多嘅黑醬油去調味嘅，同埋混合咗一啲嘅中藥同埋香料。咁例如話丁香啦、大蒜啦、八角茴香啦，同埋桂皮啊。咁當然唔少得有肉排啦。咁就熬製好多個鐘作為一個濃湯嘅。咁通常呢，肉骨茶嘅食法呢都會加埋白飯或者油炸鬼嚟一齊食嘅。咁另外仲有醬油啊，同埋碎紅椒同埋蒜蓉一齊加埋去調味嘅。咁順便講埋新加坡啦，因為新加坡嗰邊嘅肉骨茶都好出名嘅。咁佢嗰邊呢主要係潮州派嘅。咁特點就係顏色比較淺啲，同埋會較多嘅胡椒啊，所以一食落去呢就係好重胡椒味嘅。咁簡單啲嚟講呢，馬來西亞嗰邊嘅特點咧食落去就好重中藥味。咁新加坡嗰邊呢個特點係食落去就好重胡椒味。咁只要你食過嘅話呢，就知道個分別喺邊噶啦。所以呢個肉骨茶可以話係正宗嘅馬拉做法嘅，但係問題係用料份量就唔夠啦，所以味道呢就唔夠濃同埋唔夠豐富啊。咁另外肉方面啦，餐牌又分開一字骨同埋棒骨2種選擇嘅，我就揀咗一字骨嘅。通常呢一嚿嘢呢都係冇乜味嘅，咁啊廚師呢煮得骨肉分離，唔使點用牙力就食到啲肉噶啦，而且唔會韌，份量夠。咁總括嚟講呢，呢個肉骨茶做嘅方法係比較正宗，但用料就唔夠多，有待改善啦。如果材料方面嘅味道再重啲就更加好啦。咁仲有啊，啲黑咪蚊嘅湯呢係可以無限添加嘅。之後係馬拉沙爹串燒，有3寸同埋6寸2種 package 嘅，有豬牛雞3種選擇。咁我哋呢叫咗3寸同埋3款都叫晒嘅。燒嘅火候啱啱好，唔會乾柴，份量上都算適中嘅，同想象中差唔多。口感上唔算係 juicy， 唔係話好好食嗰種，但係都不過不失，值得一試嘅。咁另外個沙爹醬呢，有少少偏甜，不過係輕微偏甜嗰種，同埋唔辣嘅。沙爹醬嚟講唔算係重口味嗰種，呢個串燒係可以 encore 嘅。跟住係馬來西亞拉茶。飲落去呢，唔係好覺有茶味，淨係飲到好甜嘅甜味。其實乜嘢係拉茶呢？就經過拉嘅動作去帶出奶味同埋茶味嘅濃郁啊嘛。咁呢啲先係拉茶。做拉茶呢，就一定要用馬來西亞嘅茶葉，同埋荷蘭出品嘅黑白奶，同埋少少嘅肉桂粉去沖嘅，可以令到茶味香濃之餘呢，又帶少少香料特有嘅甜香。
咁佢用咗乜嘢材料同埋茶葉去整杯拉茶我就唔知啦，不過我覺得就唔值得推介咯。下一杯嘢飲係桔仔話梅水，咁我每次去馬來西亞呢，我每日都會飲一杯嘅，所以個味道我都好熟悉嘅。咁呢一杯嘢呢，就唔夠甜啦，唔夠酸啦，同埋冇乜味，咁我真係極力唔推介。跟住係馬拉咖喱雞撈麵，一上到台呢，份量十足，細食嘅朋友呢，真係食一碗就已經飽啊。咁講翻個麵先，材料上有薯仔啦、雞件、炸蒜同埋蔥，味道上係有啲失望嘅，因為呢啲咖喱唔夠濃啊，味道偏淡，可能味精落得少都唔定啦。同埋雞件呢都幾蟹啊，咁所以呢，呢個麵呢都唔係咁值得推介。咁我哋兩個食咗咁多嘢呢，都係284蚊啫，價錢都算合理嘅。咁呢條片介紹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。咁下條片我哋再介紹過，拜拜。